廣東人有幾重視龍舟啊？好重視啊！日日訓練嘅，日頭又爬，夜晚又爬，幾時都爬緊嘅。嗰日我喺網上見到個視頻啊，落暴雨都爬緊啊！艱苦過嗰年4師徒過通天河啊，陰公！廣東人有幾重視龍舟啊？日曬雨淋咁練咯。嗰日啫嘛，我路過條村，見到啲爬仔曬到黑晒都仲喺度練，因為我認真一睇，原來唔係曬出嚟嘅。我四圍唱咗佢哋幾年。其實爬龍舟好簡單嘅，你只要個樣夠慘、夠無奈、夠命苦就得㗎啦。邊個話㗎？我見到個博主咪就係咁嘅咯。係呢個表情啊！近排啲咁嘅龍舟水啊，癲㗎，落唔停㗎，落到啲街浸晒。嗰日我見到我哋村條龍舟啊，爬咗上條街度啊，順住條國道爬走咗啊，都唔知仲翻唔翻嚟食飯啊！廣東人有幾重視龍舟啊？廣東人爬龍舟出咗名癲㗎啦，佢哋爬嘅速度快到啊，直接救埋屈原上岸啊！但係啱見到屈原仲喺度啊！係啊，咁救佢上船之後，雨太大，佢又喺船上浸瓜咗，輪到你去救佢。